Hello，大家好，我係阿 Moon 啊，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今日繼續同大家講下中年好聲音4安歌之夜嘅下半場，分別由另外7位選手演唱唔同嘅歌曲。咁開始嘅時候呢，佢哋邀請咗安仔唱佢自己另外一首歌，叫《信天翁》。我自己就未聽過呢首歌嘅，咁第一次聽覺得旋律好聽，再聽覺得個歌詞好有意思。我覺得喺每一個人唔同嘅階段，都會有唔同嘅逆境或者困難，咁希望呢首歌都可以帶俾大家嘅正能量，希望大家可以逆風而上，向住目標邁進。咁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大家嘅支持係我好大嘅鼓舞。咁我首先想講下我點樣去做呢條片啦。咁由於我喺蘇格蘭啦，咁我個時間會慢少少嘅。咁所以我係會喺 YouTube 度睇咗演唱者嘅演出先，但我就 skip 咗冇聽評判嘅評語，然後我就自己寫低咗呢一啲嘅意見。之後當然我而家錄嘅時候，我就有睇晒成個節目，包括評判們嘅評語啦。咁我都會想做一個對比，究竟我自己嘅睇法同評判又有幾相近或者差幾遠呢？我呢個非專業嘅評判，其實都係從一個觀眾嘅角度去睇。當然佢哋現場嘅角度同埋我喺電視機睇嘅角度效果可能係好唔同，咁但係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咁呢個亦都係希望大家唔同嘅參賽者嘅歌迷粉絲就唔好介意我呢個純粹個人嘅喜好或者睇法，並冇對任何一個參賽者一啲唔中意嘅評語啦。因為其實今次我自己都再講一次啦，我對所有參賽者其實都係好平均嘅。佢哋實力好平均，然後佢哋每一個嘅表演，每一次都有唔同嘅驚喜，或者有少少嘅落差，會令到呢一個節目令到我自己睇起上嚟呢，我每一次都有好唔同嘅睇法。咁我會覺得去到今次，終於令到我有少少期待，想追翻中年好聲音4啦。坦白講，之前咁多集中年好聲音4，我係有少少冇之前3季咁大嘅 passion， 咁大嘅熱情去追看嘅。咁去到今集呢一次，我開始覺得有多少少嘅聯繫啦，同佢哋。咁唔知大家有冇同我同一個睇法呢？好啦，第一個演出嘅係雷小雷，佢今次唱嘅係想說。其實我自己對呢首歌呢都幾大期望嘅，因為響中二輝志佢決賽嘅時候就係唱呢首歌啦。咁當時佢唱嘅時候，我覺得佢無論面部表情啊，成首歌，我覺得係好好，完全係有另外一個演繹嘅效果嘅，同許志安自己嘅版本。咁當然佢當時係得到第2名啦，但係其實佢3個表演，其實我自己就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咁好啦，咁我哋聽下雷小雷，其實佢今次嘅想說。咁正如頭先我講啦，我自己係寫低咗一啲嘅評語，之後再聽翻評判們嘅評語啦。咁其實我都覺得呢，其實以前一開始雷小雷嘅時候一唱，其實佢係把聲係非常之靚，但係今次我又覺得，咦，好似冇之前咁靚嘅，點解？然後佢嗰啲嘅氣泡音呢，又真係多嘅，其實之前都多嘅，但係就一路都冇評判去講。直至今次張佳添佢就講話佢用多咗啦。咁其實我見到小雷佢個樣係有少少錯愕嘅，可能我估啦，佢係咪覺得，咦，我一路都係咁樣唱嘅，點解冇人講嘅？佢哋而家先講嘅。我會覺得有少少係有啲評判嘅評語，其實佢哋一路都有咁嘅睇法，只不過係可能時間嘅關係，或者佢哋想留翻日後去講。因為之前睇有一啲嘅佢哋評語佢哋自己嘅私人嘅 YouTube 片段嘅時候，都會有講，其實佢哋因為每一個參賽者都要講唔同嘅評語，真係諗唔到咁多評語嘅時候，可能佢哋留翻一啲貨去嚟用，希望可以成個節目都會有唔同嘅意見俾到唔同嘅參賽者。可能因為咁嘅原因，所以有啲問題其實一直存在，但係佢哋一路都冇講，係留翻逐啲咁樣去講出嚟，希望可以成個節目佢哋都會對唔同嘅參賽者有唔同嘅意見。呢個係我嘅猜測。咁係啦，咁今次雷小雷其實由上一次開始，
我都覺得佢個自信心係多咗嘅。咁除咗頭先講嘅氣泡音係多咗少少之外啦，咁其實都係不過不失嘅佢今次嘅表現。但我會覺得佢最大嘅明顯差別就係佢今次個口真係擘大咗嘅。唔知道佢係咪有同老師練習過定點樣？今次佢個口型係好明顯係唔同咗，所以肥媽佢都有講話，今次見到佢咬字係清晰咗。電視聽其實佢每一次唱都算清晰嘅，但係今次見到佢個口係大咗呢，咁可能效果係會唔同啦。正如添 Sir 成日都講，個口型要靚，發音就正噶嘛。咁我哋一齊聽下小雷嘅想說係點樣。心裡有話想說，心裡的痛你懂，有太多太多的情感覆水難留，我心裡有話想說，我心裡的痛你懂，我不願埋怨的淚水已經沒有盡頭。係啦，大家有冇見到啊？佢個口其實係擘得大嘅，係上下咁樣張開，係好唔同嘅。因為一般大家如果記得有留意翻，好似李佳啦，或者係上一屆嘅黃渤，甚至乎係今一屆嘅范子睿，其實佢哋都係講國語噶嘛。佢哋好多時個口咧都係好似向橫咁樣打開嘅。變咗，其實好多時嗰啲開口啊，或者合口音呢，係好唔同嘅。咁而今次雷小雷其實佢擘大咗呢，我會覺得係，當然我覺得係進步咗，因為啲聲會出到嚟。但係唔知佢今次係咪口乾啊？變咗好似有少少唔係佢最靚嘅聲音。咁好啦，我哋到下一個游淑晴，佢唱嘅係二人行一日後，呢首歌就唔係我自己喺安仔歌單入邊最中意嘅一首嚟嘅，唔係我比較中意安仔一啲比較深情啊男人少少聲嘅，因為就係安仔佢嘅特色啊嘛，佢唱歌嘅聲係嗰種好重嘅鼻音，呢個係我自己好中意男聲係有重鼻音嗰啲嘅，係冇奇怪咁。佢今次開頭好特別啦，用個拍手指嗰啲咁嘅聲去同佢一齊伴奏。但係其實一如以往，其實游淑晴俾我嘅感覺就係技巧冇得彈啦，靚聲不得了啦，但係就係略欠一啲嘅辨識度。若然唔係望住個畫面，其實我唔係好估到呢一個係邊個唱歌，我唔會即時知道呢一個係游淑晴把聲嚟嘅。即使去到而家14強，我都未係特別認得到佢把聲，要可能係去用到某一啲嘅技巧啊、飆高音啊嗰啲，我先至會知道或者估到嗰個係游淑晴啦。呢個係我覺得我個人認為啦，覺得其實佢可以試下會唔會點樣令到佢自己把聲再有一啲辨識度，好似有啲評審成日都講啦，揾一把屬於佢哋自己嘅聲音。其實我覺得好抽象嘅，對於我呢啲門外漢嚟講，點樣去揾呢？咁我相信游淑晴佢應該係知道點樣去揾嘅。但係成首歌整體俾我個感覺，我就係覺得有啲奇怪啦，同埋唔係好比賽歌啦。當然對於佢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唔同嘅嘗試，亦都係感覺上冇咁戰鬥格啦。成首歌成個故事係輕鬆咗嘅，見到佢喺舞台上轉圈啊、跳舞啊，成個感覺係輕鬆咗，但係都不減佢對演出每一個演出嘅認真度嘅。咁我哋一齊聽下呢一個游淑晴版本嘅二人行一日後。在我有什麼有你一起分享，共記憶活得漂亮，舊日我怕什麼，原來未及就將沿路邊遇到最理想相，今天只敢愛自己，失戀多擅長，怎發現還有你令我孤單變相。係啦，咁呢個就係游淑晴嘅表演啦。咁頭先唔記得講，雷小雷佢得到嘅係86分，
咁而游淑晴佢就得到85分嘅。咁下一個呢，就係鄭家星嘅翻騰，呢一個演出呢，就真係有好大嘅驚喜啦，無論係視覺上抑或聽覺上，因為其實之前由佢第一首他不愛你，其實大家都聽到佢嘅低音啊，好口實啊，好充滿憂鬱嘅聲線。咁而今次嘅翻騰，其實未出歌單嘅時候，我都估到應該會係佢唱噶啦，因為咁多個選手，佢相對地係比較入型入格，可以演繹到呢一首歌啦。咁而佢都冇不負眾望啦，佢可以攞埋 MVP。咁其實我都覺得其實係可以嘅，佢都值得攞嘅，因為整體上係由舞蹈啊、演唱啊，其實都係俾到好大嘅驚喜。咁佢跳又跳得好睇啦，係咪？咁再加上佢嘅演唱嘅效果，其實係比起佢之前一直唱嗰啲嘅歌，佢一直同樣都有個問題，就係好似有把聲，嗰啲聲係焗咗喺個喉嚨定上面咁樣樣噶嘛。其實都講過無數次啦，啲評判。咁而今次佢呢個成個演出係非常之男人啦，非常之性感啦。咁而佢嘅舞蹈係加埋佢嗰兩個翻騰啊，或者旋轉嗰個動作，係真係覺得我會覺得近乎完美噶啦。咁其實有冇咩地方可以挑剔呢？我又唔係好覺得有嘅。我哋一齊聽下，因為其實佢把聲係比起之前開咗，而且佢好奇怪嘅一個情況就係佢好似跳唱係比齋唱好似嚟得好啊，因為佢跳唱嘅時候好似控制嗰個呼吸呢，好似比佢正經企喺度唱呢嚟得更加暢順啊！即係我哋聽得好暢順啦，當然見到佢喘晒氣啦。新鮮嘅成個感覺，我覺得係中意嘅。我相信佢亦都會呢一個 video 一出，佢應該都會係幾乎熱搜噶啦。咁我哋一齊聽下鄭家星嘅翻騰。長夜又響起一聲的聲音，能控制天空搖晃的風雨，能調換必須愛你的一生，能控制彼此眼淚的興奮，長夜又響起一聲的聲音。大家聽唔聽到啊？佢將個演繹改咗少少，佢每一句嘅尾呢，唔係同安仔一樣，佢係全部都似輕咗、調高咗少少。野性的聲音咁樣，或者係禁制彼此眼淚的興奮咁樣。呢個我覺得其實係成首歌幾切合佢成個形象，同埋係幾新鮮咯，係成件事係好完整啊！我中意嘅真係。咁而佢嘅得分呢，就全晚最高啦，有95分嘅。好啦，到下一個就係可嵐，佢唱嘅係向全世界說愛你。咁都係好似我上一次咁樣講啦，其實佢都係有少少開頭，佢每一次都係開頭嘅時候呢，有一把係比較我又唔可以話做作嘅，但係相對地有少少冇咁自然嘅聲音，係好似係特登要去表現到好甜美啊嗰種咁嘅聲線。其實佢本身把聲係甜嘅，但係佢就想再加強咗呢一個感覺。佢其實基本上係每一首歌都係佢之前唱嘅傻女係咪？夜機 sorry。都係有個咁樣嘅情況嘅，咁所以每一次係去到中後段呢，佢就用一把比較自然嘅聲去唱，咁就會好聽啲啦。咁可惜啦，佢嗰下嘅窒咗一窒嘅，好似突然之間忘詞咁樣，其實係好笑嘅。但當然我相信喺台上面表演或者參賽者，對於佢哋嚟講係一個比較當然唔係好嘅感受啦。但係最另外一個我覺得係。我都真係對唔住啦，可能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嘅就係佢開頭 ad lib 嘅時候，咁咪
有少少唔係好到位啦，嗰個高音。然後影完阿 Tim Sir 佢個面容扭曲之後，跟住直接就再 pan 去可南一個好甜嘅笑容，個感覺係俾我感覺就好似係阿可南係直接忽略阿 Tim Sir 嘅面部表情，我繼續我嘅甜美演出，唔理你咁多。咁除此之外，其實係佢個其實佢都係一如以往咁樣係有一個甜美嘅聲線啦。但係我好同意 Tim Sir 佢嗰個評語，就係個甜係喺面嗰陣嘅。其實我睇完之後咧，我係一路都有一個咁樣嘅感覺，但係我就講唔出，所以我係好多謝 Tim Sir 佢一始中的就係講咗係面頭嗰陣係唔係由心嗰個甜係唔係由佢個心傳達到出嚟俾我哋。有陣時聽歌就係咁樣噶啦，係比較抽象，未必係一時三刻咁容易直接就講到出嚟。咁我點解係要用聽第一次，然後就寫低我對佢哋嘅參賽嘅感受？我就係希望可以保留翻第一下嘅感覺，然後去同大家即係同評判都會有差唔多嘅，因為佢哋即場冇得聽 playback 噶嘛。咁所以就想係大家都係差唔多嘅情況嘅時候，去俾到一個第一個感覺。而當時參賽者其實佢哋自己甚至乎未必聽得到佢哋自己唱啲咩添。咁所以我都希望係可以用一個最原始嘅感覺，因為你聽完再聽嘅時候，當然你可以發現到更加多嘅瑕疵，或者你會發現到更加多耐聽嘅地方。但係咁就係有唔同嘅分析啦。咁呢一個就係可南佢今次有少少失手嘅向全世界說愛你。咁同好多嘅參賽者嘅分數一樣啦，都係85分，齊齊響等候區嘅。咁我哋一齊聽一聽佢嘅表演係點啊！沒前後的腳步，心靠心，要長夜揾到清楚，全世界也安靜，為了聽我宣佈，從前我最想找的已經遇到。好啦，咁聽完呢個我自己覺得都有啲瑕疵嘅向全世界說愛你之後呢，咁我哋下一個就係講翻可南佢得分係85分啦。咁下一個呢，就係鄭仲豪嘅作詞人。咁呢首歌呢，其實我都覺得又未去到打大佬嘅，但係都真係冇乜邊個翻唱嘅時候係可以唱得到又唱得好。都唔講話同原唱比啦，但係即係叫做唱到完全係夠氣啊，淨係夠氣呢樣嘢都已經唔容易啦。咁而鄭仲豪今次其實初頭未聽之前呢，我亦都有擔心嘅，因為佢之前試過好多次唱一啲非 rock 嘅歌嘅時候，佢都係爭啲好似唔係好識用聲，唔係好識用氣咁樣。但我自己本身都中意佢嘅，因為我覺得佢真係佢唱 rock 佢真係唱到嘛，唔係真係咁多人可以駕馭到band 生嗰啲咁樣嘅演出啦。咁既然佢唱得到，咁我覺得演繹翻一啲柔情或者輕少少嘅時候，咁佢夠唔夠時間俾佢下苦功呢？做到，我絕對相信佢做到嘅，因為 rock 咁難要咁夠氣嘅，佢都得落。咁只不過調翻轉頭，純粹係一個習慣。我只不過係擔心佢夠唔夠時間可以喺呢個比賽度俾到我哋睇啦。咁好彩，咁今次佢嘅作詞人就冇令到我失望啦，至少。咁佢尤其是開頭嗰段啦。但係當然你話同後面之後安仔佢即場再演出嗰個感情上嗰個輕重度係當然係有差別啦，但係完整性佢鄭仲豪真係完整做得好唔錯㗎。so far 咁多以前咁多人想翻唱或者參加歌唱比賽啊，真係冇一個會做到佢呢一個咁樣嘅水準啦。而我覺得佢得到92分啦，今次其實佢都我會覺得可以再多可能1-2分咁樣啦。雖然佢嗰個開頭嗰啲字好似我會覺得有少少唔係好夠，嗰個曲線唔夠靚嘅，但係都真係
難啊嘛，成首歌要好夠氣啊嘛，佢又真係基本上係唔係淨係長氣喎，你仲要係冇氣嘅時候先至再 beat 個高音上去，呢一個係真係再難上加難嘅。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值得喺難度分上，佢呢首歌係都算係全部嚟講都算係頭嗰幾位係難度分高噶啦。咁而都見到好開心，都聽到啲評審話佢有進步啦，利用到啲技巧啦。咁可以都話佢可能開始揾到佢自己嘅方向，點樣去演繹一啲前面比較抒情嘅歌曲。咁我希望佢可以繼續進步啦。佢拍子感啊、感情啊，其實全部都有。而個舞台感，佢啲身體動作啊，我覺得係完全好切合到嗰首歌嘅。咁佢今日佢唱呢一個嘅，佢有一句啦，今日或當日呢一個，我覺得我自己有少少吹毛求疵，就係如果佢嗰個重拍可以再勁少少，可以再同個音樂配合得更加清晰咧，咁我覺得會更加可能學啲評判話齋啦，嗰個accent 位啊，或者嗰個 attack 位會清楚啲嘅時候，會更加提升成件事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對鄭仲豪作詞人嘅少少嘅睇法。咁大家又同我一齊聽下佢嘅演出，睇下會唔會有同我同一個諗法。辭了送上雨傘雨仍無誰與你竟早前途，終於徒勞。辭了愛你替你抹掉問號，辭了抱緊雙手差點經已同行共老。這戀愛的旅途，我想要得到卻未拾到，多麼糟可給我為你填補。昨日像得到，似來無去路，給你與某人在長夜共抱，只懂得安慰，或時候未到，天未亮都需要為你去耗，陪我細數和我抱抱，為何天空一個城堡。係啦，呢個就係鄭仲豪嘅演出啦。咁開頭嗰兩句咧，佢有少少好似即係一隻隻字好咬得好實嗰啲音咁樣嘅。咁之後睇翻佢嗰個訪問啦，佢就話佢係記歌詞係勁差嘅。我相信可能佢係嗰一下個歌詞係有少少唔係好十分純熟，於是乎佢就有少少一粒粒字咁樣樣唱出嚟。咁後面你見到第三句開始其實就順翻啦。咁因為其實佢雖然唔係嚟自香港啫，但係佢廣東話都係標準噶嘛。咁所以就相對嚟講應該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我自己就覺得係一個相當唔錯嘅演出嚟噶。我亦都比較幾中意嘅。其實佢個樣咧有少少似，唔知大家知唔知邊個叫齊秦呢？佢第一次出場嘅時候，佢唱春夏秋冬嘅時候，俾我感覺已經有少少齊秦嘅感覺嘅。咁而佢個眼神都帶點憂鬱啦。咁我覺得其實佢唱一啲滄桑啊，或者係一啲憂傷嘅歌，其實幾適合佢嘅。咁另外一個題外話啦，就係其實因為我見到，其實我想講咗好多年噶啦，係有個好多年噶啦。我就係見到呢一個節目，其實因為現場而家都有好多唔同嘅TVB 都有自己嘅攝影師啦。其實佢哋有幾個唔同嘅鏡頭，咁而佢哋自己都有唔同嘅平台，例如 TVB 綜藝同埋 TVB USA。其實可以佢哋喺唔同嘅平台會分別上載一啲唔同角度嘅片，咁樣觀眾其實咪可以好完整咁樣樣睇晒成個演出咯。因為電視見到嘅時候，佢哋有陣時會影咗一啲現場觀眾啊，或者評判啊，或者係後台等待嘅參賽者嘅反應噶嘛。當然有陣時剪接得好，其實係幾有趣味性嘅。咁但係如果唔同嘅平台都係睇同一個 version 嘅時候，咁我就會覺得有陣時我真係想究竟嗰個參賽者佢喺台上面，佢當時嘅舞台係
台風啊、動作啊，或者佢係唱成點樣咧？因為有陣時佢哋係直情播埋嗰個評判，或者佢哋台下面講緊一啲可能講笑嘅説話，咁咪會遮蓋咗嗰個演唱者嘅演出咯。因為我自己就會好想係真係純粹係完完整整咁樣聽晒佢哋唱嘅歌，因為我哋冇其他途徑可以聽嘅啦嘛，除咗TVB 自己上載之外，所以呢個我係好希望係咪咩阿龍導啊文龍啊文龍導演佢可唔可以嘗試下上載唔同嘅片段啦，咁可以即係唔同個 angle，咁我哋咪可以加埋咪會見到成個參賽者嘅演出咯。咁呢個係我少少嘅個人意見啦。咁好啦，到下一個亦都係尾二嘅一個吳奕偉，咁佢唱嘅係真心真意。咁我相信其實都好多參賽者自己都應該心中有數，會知道自己有幾大機會可以去到總決賽噶啦，所以都係開始嘗試緊鋪排緊一啲唔同嘅練習歌啦。我會認為係好似吳奕偉咁樣啦，佢就都開始不斷咁樣練習廣東歌。咁今次當然佢都仲係廣東話都係有待好大嘅進步啦。咁佢嗰個成首歌嘅演出，因為好似冇特別好詳細講清楚，究竟係咪佢自己將成首歌去重新rearrange 過，定還是係一齊啦？咁佢嗰個背景有一個吉他喺度不停咁樣掃 chord 嘅，嗰個其實就係我覺得係成首歌嘅精髓，係令到成首歌嘅旋律大家都會係跟得到。然後我都好同意，其實佢真係一個好有才華嘅人，因為佢每改佢 so far 咁耐嘅演出，或者佢自己作嘅又好，佢改編嘅都好，都係成件事係好已經係 ready to use， 係已經可以用啊成首歌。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大家咁多評判都話其實佢好有才華，我都好同意。而今次佢有一個唔同嘅就係佢之前好多時或者鏡頭之前冇影到啦，佢今次帶埋個吉他上去嘅時候，佢有幾下係好專心耷低頭彈吉他，佢冇笑容嘅。其實男人認真就好吸引嘅啦。佢嗰下其實我覺得係我冇見過嘅吳奕偉，我亦都覺得係佢個樣好 charm 嘅。咁我哋就一齊聽下佢嘅真心真意啊！我未講就其實佢因為佢廣東話唔係咁唔流利啦，咁所以其實當然都係每隻字都係一粒一粒音咁樣唱出嚟嘅。咁但係佢嗰個真假音轉得真係超級無敵靚啊！真係超順滑啊！完全係我覺得即係根本上係撇除咗個語言之外，其實係成個表演係真係表演級數啦。咁希望佢可以快快脆脆練好廣東話之後，期待佢有唔同嘅演出。我哋一齊聽下吳奕偉嘅真心真意。犧牲不犧牲，死從前那個不死不棄，我已心中有數。你愛我不屬於自己，或是我叫你有點生氣，我要感激你，但願你聽我這些真心碎話一一撕起。從前愛你如此，隨時對你如此，也好會表真心真意，我沒缺過，全情我大意。從前愛你如此，隨時為你一次，也好會表真心真意，我沒缺過，全情只待你心意。好啦，聽完吳奕偉嘅真心真意之後，大家都話佢可愛嘅演出，咁佢得到89分啦，咁差唔多啦。因為其實因為真係唱歌，咁你真係歌詞發音咬字都要清晰先至尚算完整噶嘛。咁但係佢嘅音樂感才華係毋庸置疑嘅。咁期待佢下一次更加精彩嘅演出啦。咁最後一個參賽者范子睿，佢唱嘅係男人最痛。咁其實佢正如佢自己都講啦，佢終於要發力啦，要翻嚟啦。
咁另一個方面我唔係好清楚啦，因為始終我哋係電視睇同埋喺評判現場聽，可能真係有好大嘅分別。咁綜合嚟講，啲評判其實佢哋自己都話係覺得好似有少少 over 咗啊、濃咗啊、肉緊得滯啊之類咁樣嘅形容詞啦。咁就令我諗起當年陳慧嫻做評判嘅時候，佢都成日講話阿輝志佢好似係大力咗啊，點樣點樣，但我哋電視機睇咧，其實就唔覺㗎喎。咁正如今次范子睿啦，其實之前都成日話佢癲佬啊，或者係好似好誇張啊，又話佢拉咪勁啊。今次其實我又唔覺得佢今次拉咪係特別誇張嘅。咁我亦都唔我電視機睇啦，純粹都係我亦都唔覺得佢個動作係好誇張，會影響到我嘅欣賞嘅。我反而係中意佢好全程投入啦。咁令到我同埋特別佢係因為佢把聲係都係有滄桑感噶嘛，佢係好適合唱一啲咁男人啊咁好愁嘅歌嘅，所以咁尤其是呢首叫做《男人最痛》，最痛唔係少少痛喎。咁佢肉緊又有咩問題呢？我又真係覺得可以嘅喎，而且佢把聲咁沙地啦，咁其實係可以好好利用噶嘛。或者呢個純粹都係個人嘅喜好啦，我自己就中意嘅。咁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其實一直以嚟佢都出現存在，但係我覺得有機會希望可以再改得好啲嘅就係佢嗰個有啲發音啊，佢都係正如我一開始就講啦，有啲廣東話唔係母語人，其實佢發音係有嗰個口型有一個習慣啦。而范子睿都係嘅，你都係會見到佢個口係比較咁樣向橫擘開嘅，所以佢有幾個發音呢，例如係子衰啊，佢好似子衰，即係上下牙齒比較貼住。然後偷泣個泣字都係啦，都係個口向橫，然後上下棚牙係比較接近咁樣去發音嘅。我唔知道呢一個係咪一個演唱歌嘅技巧啦，但係會係聽得出變咗。之前好似係咪都有評判都有講過，覺得佢好似嗰個就係我相信有少少就因為佢呢一種嘅發音，會令到人覺得佢好似態度唔認真啊。但係呢一個係我相信係佢講嘢嘅習慣，嗰個發音嘅習慣啦。咁所以希望可以再咬得靚啲啦，因為佢係唔係隻隻字都係咁嘅，係某幾隻字嘅啫，有少少影響咗嗰個語氣感啦。咁我自己就希望可以佢再喺呢一方面再可以 fine tune 少少，令到成件事再更加完整。另外一個最我自己聽落成首歌，因為佢之前有好多歌，佢嗰啲rephrasing 咧，其實都幾唔錯嘅，會令成件事係新鮮咗啊，或者係現代感重咗嘅。但係佢今次呢一個佢尤其是佢每次唱嗰個男人最痛算這種呢三個字咧，佢係好似俾我感覺好似拍子機咁樣突咁樣咯。如果原唱安仔，其實佢唔係咁樣噶嘛，佢係算這種，所以我會比較偏向唔關乎原唔原唱嘅事，係佢咁樣演出三個好齊輯嘅唱出嚟呢，我會覺得好似唔夠動聽啦。咁大家一齊聽下，睇下會唔會有同我同感？心突然的隱隱痛。如空越來了陣寒風，沒法強忍看你偷泣的眼，看你朝思夜盼，我再蠢都會懂。明知是仍捨不得你，我亦寧願讓情有着熱衷。若你要走，你
心地去說愛今天告終。係啦，呢一個就係范子睿佢嘅演出啦。咁我會覺得唔係佢一直以嚟唔係佢最好嘅表現啦。佢因為佢曾經真係好得不得了噶嘛。咁今次叫做回復翻狀態，回復翻佢自己嘅水準啦。咁希望佢可以繼續大家一齊進步，節節上升啦。大家嘅水準或者分數都。咁最後被淘汰嘅就係最低分嘅卓悠燕啦。咁我都覺得可惜嘅，因為其實佢大家都見到有目共睹佢嘅努力啦，同埋佢虛心學習啦。佢同埋雷小雷都係兩個係會經常性90度鞠躬嘅人。呢一方面我係好欣賞嘅，因為其實佢哋參賽者其實你係見到佢哋從心咁樣樣去感激有呢個機會，有呢個舞台，感激每一位評判或者觀眾對佢哋嘅支持同埋鼓勵。咁我希望佢可以有更加多嘅機會啦，完全係感受得到佢對唱歌嘅熱誠同埋熱情啊。如果要綜觀上下兩集嘅安歌之夜，我自己就會最中意嘅3首歌分別係翻騰、作詞人同埋愛你。唔知道大家又係邊3首係你哋最中意嘅呢？好啦，咁下一次就再同大家見面。臨離開之前，記得 subscribe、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記得撳埋訂閱隔籬個鐘仔，咁我下次再出片，你哋就唔會錯過啦。拜拜。